唔知大家去動物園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呢？到底動物園嘅目的係為咗令我哋人類欣賞唔同嘅動物啊，定係要引起我哋對保育動物嘅意識呢？如果係前者，作為地球上唯一一個高等生物，我哋有冇諗過作為人類係要點樣去保護佢哋？如果係後者嘅話，即係動物園係想保育呢啲動物，咁到底喺一個咁細嘅空間入邊，淨係得一兩個佢哋嘅同類，佢哋嘅孤寂感有冇人 care 過？如果喺呢個咁狹窄嘅空間入邊，其實我哋係咪扼殺咗佢喺大自然生存嘅能力？如果係咁嘅話，咁我哋係咪都扼殺咗佢生存嘅意義啊？